Patrick 啊，你好。係，教授你好啊。等咗你啊，睇你頭先做咗好多訪問啦，你係嘛？啱啱做完東網。唔怪得啦，咁我哋要嚟我個西網啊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今集咧，今個呢條帶咧，準備講咩咧？就講下港股今日彈咗上跌穿咗20天線之嗯後咧，今日喺晏晝升翻上20天線，仲係用睇期指啦，咁啊，即係都高過20天線百幾點嘅嚟㗎。咁啊，嗯係咪好似有兩次第二日唔穿20天線波下通道，企穩之後咧，就要再去上限挑戰咧？唔知咁啊，睇下聽日嘅表現啦。但嗯係就今日起碼，我覺得個冇咁驚慌啦。上就係覺得係哇，彈到20天線齊拍，彈出20天線拍，咁啊拍翻上去啦，咁 OK 啦。咁第一個信號比較靚仔啲，應該俾阿 Patrick 問下前程啊。咁啊，知道嗯小米配股啊，咁啊睇下小米點操作啦。嗯美股啦，嗱，一如所料，星期六我哋成日講啊，上翻條200天線有機會，仲可能係上高啲。咁啊，同埋都知道阿 Trump 嘅口氣就鬆咗啦。4月1號之前咧，可能越嚟鬆噶啦。只係針對幾個國家，因為我相信。好啦，咁啊喺咁分析之前咧，我哋介紹下我哋有咩節目啦嚇。其實我想介紹我哋港股先，唔好意思嗯嘅。港股頭先會係新嘅，咁我哋聽日會有試堂俾啲會員啦。咁就係有兩個特別節目嘅，俾參加港股投資嘅會員。咁啊，今日投資龍門陣啦，我哋做開噶啦。咁啊，都係幫會員解答佢嘅疑難，同埋我哋俾啲推介港股啊，同埋美股啊。當然會員有其他問題，我哋答嘅投資問題啊。咁另外星期二咧，聽日早上啦，我同阿 Patrick 做第二次嘅試堂啦。咁啊，俾啲會員嗯睇。咁啊，港股操盤室啦，咁啊都係解答當日啦。咁有會員問問題我答啦，同埋加上我哋會睇下即日有咩推介咯。嗱，記住啊，聽日係試堂係俾會員，但係呢條帶咧試完堂之後咧，條帶我哋錄起即刻放咗出嚟俾其他人睇㗎。至於呢嗯啲所講嘅港股投資會咧，操盤即係咪港股呢個投資會咧，唔係淨係俾會員㗎，你哋可以報名㗎，我哋歡迎任何人報名㗎。咁以上兩個特別節目咧，如果你冇時間睇咧，冇所謂，我哋錄起俾你即一個禮拜重睇、重睇再重睇，睇到你悶都得。咁會員咧就如果係交咗3月或以上嘅會費咧，就優惠。不過記住登記，我俾個報名表咧就擺喺條帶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啦，填埋翻嚟交埋會費咁就得㗎啦。記住有優惠嘅，最緊要俾3個月或以上嘅啫。咁另外一個行開嘅做開嘅投資會咧，就係美股投資會啦。咁唯一嘅分別咧，就係我哋會做美股操盤室，就喺星期三晚上9點15同埋10點15分嘅。咁周末投資龍門陣，顧名思義咧，就係兩個會嘅會員都可以問問題。咁到時你珍惜嘅時間啦。通常我哋做到傻咗嘅，做到12點嘅差唔多，唔走得嘅差唔多，我嗯哋好慘嘅。咁咧就咁操盤室當日就係同一道理，同一道法啲咧，揾到好嘢介紹俾會員睇啦。會員有咩問題，我哋即時解答啲美股問題啦嚇。通常我哋都有好多insight 噶啦嚇。當然如果睇唔到嘅節目可以翻睇錄起咗。咁會員如果係俾3個月以上嘅會費咧，就有優惠嘅。當然報名表就有係擺喺條帶入邊 description box 填好翻嚟，交埋會費就得㗎啦。希望見到你哋啦。最後啦，期指策略班咧就買賣策略班咧就又推出咗啦。當然啦，俾你學下點樣睇大市。今日其實又好一個好好嘅教書嘅題材嚟嘅，因為就係用20天線玩嘅港股咧，你上晝係贏，下晝都可以贏嘅。不過 anyway 到時一陣間先講啦嚇。學咗睇大市就當然可以知道個方向。咁你就算炒股都方便好多。呢個期指策略班唔係講淨係香港期指，講美國嘅期指，亦可以講歐洲嗰啲所講嘅近乎有啲叫期指，佢哋叫 CFD，好似有啲叫。不過 anyway 啦，唔緊要啦。學咗咧就識睇大市㗎啦。對你選股出入嘅時間性係非常有幫助嘅。正如我哋就所講，就美股必彈嘅，我哋星期六講美股實彈。因為一定會翻上20天線，通常都係咁噶啦。200天線，好啦。報名表咧就擺呢條帶，又係 description box 啦，你哋填好個報名表，加埋學費就得噶啦。至於課程內容咧，你可以入嗰個 Google Link 咧睇晒個課程內容啦。
係包羅萬有嘅，招數一招跟一招，睇到你花招，呢啲花招就好實用啊，唔係花招啊，當然。anyway 啦，咁開始啦，Patrick，OK，好啦，問好，你咯，今日啊，當然係要問先問港股啦，即係個上晝走勢咧就俾人壓住嘅，但係晏晝咧就似乎個走勢就好多啦。咁我哋先睇一個好典型嘅保歷加通道啦。我哋成日講話，如果保歷加通道咧係守唔到佢20天線跌穿2日或以上，或者跌得好深，穿得好深咧，就通常就唔靚仔嘅。但係今日咧好彩，恆指咧喺晏晝就爆翻升曬上去，同埋一樣嘢好事咧，就佢真係連續2日都落翻嘢，啲期指落翻23,000，唔係反彈嘅喎。咁啊，恆指咧最後收翻係咪啊嘛？23,000係咪？唔係咩啱。先？哦，其實嚟講咧，係就當然係即係相對係好係事啦。嗯就因為嚟講咧，你個市方面嚟講咧，上晝一路壓咗落去，跟住晏晝嚟講咧，好明顯係主動地係夾翻上嚟啦。咁但係就你問我咧，係咪脱離咗嗰個危險期咧？又未嘅，因為咧佢仍然都係挨住個20線附近，同埋亦係都20線係升嘅嘛。係咁所以變咗咧，你除非要再上多啲叫做進一步拋離條20天線咧，咁就比較安全啲啦。係冇錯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呢段時間，其實我預計佢就算係跌穿20天線咧，因為太多人睇得好淡啊，我又覺得佢未必會好落咯。即嗯係佢係有限度地譬如可能講緊都係23,500啊，可能去到24,600、7啊啲位度上落俾你啦，係又未必話真係一失手237，跟住就232，跟住好快225。我諗又未必，因為個個咧調翻轉頭咧，我諗你諗下，其實佢上個禮拜都已經引咗你去做淡噶啦，成日上啊就想搏佢跌，搏佢跌。咁我見通街嚟講咧，都轉翻聲氣咧，係覺得今個禮拜要調整。既然係個個都覺得要調整嘅時候，邊有對手啊？咁所以今日都夾翻你上去咧，係就都合理嘅，我覺得係係啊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就唔好話嗯即係過分睇到話個市會對得要好多。但係咧，好坦白講咧，你冇乜新錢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就算俾你上翻去24,600、7咧，我諗仍然都係未必衝得上去。係咁所以我自己嘅策略咧，嗯調翻轉咧就執一兩隻自己中意嘅個係股，咁啊算數啦。咁啊嗯唔好話太大注，係嗯。隻隻都審啲咧，就好難搞噶啦嚇。係啊，咁啊補充少少啦。嗱，睇翻個走勢咧，就係喺晏晝真係升穿翻咧，都係2點半以後，咁啊夾翻上去啦。咁而家問題就話，究竟守到今日嘅20天線咧，可唔可以當為一個所講話轉穩咧？其實真係同個20天好似 Patrick 咁講啦，佢係穩咗啲噶啦。因為如果跌穿2日咧，我就好唔中意。但係佢今日企穩定咧，即係證明佢仲未穿硬啦。咁有機會係好似阿 Pat 咁啊，冇到手啊，或者係專登夾一夾啦。同埋今日美期升啊嘛，咁喺呢度夾一夾咧唔奇嘅。咁最緊要就話不能失守20天線，或者不能跌穿太深20天線。如果就係因為佢可以橫行嘅，即係呢啲咁樣升咗上去，去到呢20天線橫行嘅，咁變咗唔係即刻落㗎。我上次講話佢未必橫行，嗱呢度跌穿20天線，大約都要橫行少少先落嘅。咁變咗咧，你呢幾日咧可能就牛下上上落落，咁啊，好似阿 Patrick 咁啦，有個股可以買咯。咁至於指數咧，你可以低位23搏下幾百點，咁啊再仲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就一旦再跌穿咧，咁你就睇住係嗰下低咩位咧？我數俾你聽啦，235穿咗，就跟住232係27，但係27如果穿得多咧就唔靚嘅，因為呢幾年係27係逢到27都要落嘅，如果攻翻27攻穿翻跌翻穿咧。其實就要跌深少少噶啦，咁睇下點樣啦。但係操作好技術性嘅啫，但係唔難做嘅。但係如果我揀股票啊，當然今日啊，搣埋隻眼買隻一日啦，上晝個低位384蚊，啱唔啱啊哦，？Patrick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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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點都操作啊？係識唔識兩次咯？呢個位噶啦，暫時又係啊，未見到啦個業績，嗯，咁就希望個業績唔失望啦，或者有啲即係好啲嘅預測，跟住就聽日就繼續再企穩啦。
咁我自己睇就即係其實點解我咁多隻都會中意揀比亞迪咧？其實我嗰陣時就咁樣諗嘅，最好就揀啲股咧，唔好話靠 DeepSeek 都可以自己突圍嘅，因為咧我就有少少驚咧 DeepSeek 嗰樣嘢咧已經係由19,000點炒到24,000咧，都開始炒到七七八八啦。所以你見咧就騰訊啦、阿里啦，佢喺上個禮拜個市最強嗰刻24,800咧，去都破唔到個頂嘅。係咁呢度咧，你都即係已經對於 DeepSeek 嗰樣嘢咧，就即係要重新再部署，就唔好即係唔可以就靠 DeepSeek 就可以走天涯咯。好，咁而比亞迪嘅好處就係佢唔使靠 DeepSeek 啦，佢而家有一個嘅 eCharge 啦，即係去一個高速嗰個嘅叉電啦。咁呢度咧亦都已經係幫到手咯。咁就另外我自己嘅睇法就係佢亦都可以出口嗰度啦。咁啊出口嗰方面嚟講，亦都令到個產能係可以進一步再上升啦。咁再加上嚟講咧，就本身佢亦都有嗰個自動駕駛嗰個嘅即係嗰個業務嘅發展啦。咁同埋我最重要咧，我哋上個禮拜六咧。咁啊，同教授即係同大家會員去做節目嘅時候咧，都講就係如果你用個周線圖去睇咧，喂，佢真係幾鬼靚噶嘛！佢係突破到100幾至300嗰個嘅橫行區，呢個橫行區都講緊成3-4年嘅啦。而呢3-4年咧，就係全部都係阿巴菲特估出嚟嘅貨嚟嘅，基本上。咁佢食晒之後嚟講咧，依家係能夠升穿個徘徊區咧，理論上咧個走勢就真係向上突破好靚。佢嗰種靚咧就同巴巴同埋700咧係唔同啦，因為嗰兩間都係52周高位啫，唔係歷史高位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就睇高啲，同埋個估值佢又唔係好離譜啦。依家你計落去咧，嗱我哋預計個2024年就係13個幾人民幣啦。但係如果真係出嚟呢個數咧，你唔好忘記喎，因為佢上半年咧個每股盈利係4個幾嘅啫，去到第三季咧就嗰季個每股盈利咧。單季已經4個幾，咁即係話咧下半年咧其實係做8個幾嘅人民幣，上半年做4個幾人民幣咧，其實下半年係好犀利咯，即係 outperform 得好緊要咯。咁所以呢樣嘢嚟講咧，我覺得20零倍成率咧唔算話好貴嘅話咧，咁就希望呢一隻係可以揸一個中線嘅機會咯。就但係佢中線都幾好㗎，有陣時佢成日高開你又好 AO 高開你可以掛定沽，跟住幾分鐘後咧正式開市係俾你買翻轉頭，咁都唔錯㗎。係咁啊，啱啱阿 Patrick 提嘅嗰個依個就係所講上下波動啦，依幾年時間啦。咁啊，如果係穿到，因為其實穿咗噶啦，咁啊30蚊邊嘅，咁你如果量度咧好簡單啫，如果窄啲就大約170蚊啦，咁170蚊30，即係見500啦。如果你再低啲量度嘅，大約就200蚊嘅闊度咧，咁啊應該530啦，即係介乎500至530啦嚇。咁啊，有啲唔好嘅消息就係1810配股啦，就扯咗個其實你翻夜期咧就跌咗啲噶啦，回翻去800幾嘅啫。因為我諗突然間話佢，因為1810係小米都係一個重磅股嚟啊，比重4%嘅佔恒指，所以佢突然間跌得咁深咧，都會影響個指數個期指落啦。咁啊，睇下收唔收到嗰個777啦，咁聽日高啲噶啦20天線，咁大家睇住先嚇。咁啊，而家就睇下1810啦，配股啦。嗱，上次你係執死雞啦。比亞迪係執到啦，今次係咪快手佢執隻小米定等佢跌多啲先執咧？嗱，我覺得聽日咧可以睇埋兩樣嘢啦。咁啊，聽日睇下佢嗰個配售嘅股數咧，同今晚依家市場傳出嚟嗰個數咧，究竟係咪一樣定係多啲啦？因為點解咁講咧？嗱，如果佢而家傳出嚟嗰個嘅數咧，等我睇下先啊。依家傳出嚟嗰個數咧就係集資約412億，咁你好容易睇嘅啫。咁你聽日嚟講咧，你睇佢最終集資到幾多咯？如果你多過412億咧，咁即係話其實個反應係好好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有折讓咧，就而家預計4.2至7.4啦。
咁我諗唔會4.2咁少噶啦，4.2，因為佢個 size 大啊嘛。我諗其實6個幾 percent、7% 都合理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聽日見6個幾、7% 嘅話咧，咁我諗係應該大概54個幾咁咯。咁我覺得聽日就睇住佢守唔守到54個幾。如果佢低個配股價少少啊，唔好太多啊，咁我覺得都有機會可以諗下嘅。如果低太多啊，冇意思噶啦，低太多咧就即係會係等於會係走嘅嚇，咁所以就唔係話好乜嘢。不過要留意咧，佢聽日個配售同比亞迪有少少唔同，佢呢個係先舊後新，比亞迪上次係全新嘅，所以上次比亞迪咧佢哋買認購嗰啲新股啲就唔可以即刻沽得嘅，因為佢啲貨冇咁快出嚟嘅。佢呢個先舊後新咧，理論上咧，佢今晚接嘅貨咧，佢聽日都可以沽㗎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個有少少唔同嘅嚇。不過如果你真係掟嘅，其實如果你你攞幾個 percent discount 嚟攞就真係掟啦。其實睇下邊個走得快啫，因為佢成交量唔通佢食晒400幾咩？市場梗係唔得啦。咁 anyway 啊，當小心。不過我哋又覺得佢都係會咩嘅，攞啲錢去發展車咧，市場應該都中意嘅。中意嘅係啦，應該中意嘅。佢有價人嗰啲新車同埋啲期望幾好嘅，啲人都對佢有預期嘅，有期望嘅。好嘅，咁啊呢樣嘢睇係咪比亞迪嘅能夠好似嗰種先低後高嘅走勢啦。咁啊仲有咩嘢要睇咧？譬如我睇50大啦，嗱50大嗰啲成交啦，最簡單啦，嗱。兩隻都係屬於指數股啦，咁你睇下啦，50大成交，我哋去睇下50大成交先。咁啊，今日成交就一般嘅咋，反彈先2331億啊。星期咪3000幾億啊，大家都要睇翻啲一啲嘅個成交量啊。反彈市唔係好強嘅咋，因為始終個市係想調整噶嘛。咁嗱，點睇啊？嗱，騰訊彈翻少少。其實今日有一樣唔係太好，我只覺得咧388嘅弱勢都比我想象中弱啲嘅。係啊，佢最多懟到落去353個6㗎，佢係嬲尾先夾翻啲上嚟嘅咋嚇，即係你好明顯就唔係好夠強咯。即係如果呢個市係勁勢反彈嘅話咧，佢應該朝頭早唔落咁多咧，佢彈翻上365咁咧就靚仔好多咯。咁而家俾你嘅感覺咧就即係都唔係話覺得彈太多嗰種咁樣咯嚇。係。咁啊，即係其實就睇埋聽日先咯，不如淨係睇住呢兩隻股啦，因為一個業績啊，如果掂嘅，400蚊樓上都可以買上啊，嗬。如果係有翻嚟獲利嘅，咁有啲係咩出現業績個 buy and boom sell and facts 啊，咁啊 sell 嘅，咁等下佢去咩位先諗啦嚇。咁指數位咩位啊？375啊，有20天線啦，指數位1211嗬。大家都睇，如果睇指數啦1211啦，我覺得如果你孤寒啲，你咪擺380蚊附近咯，因為佢其實佢兩次咧都係384唔落㗎嘛。係啊，係咪先？係咁啊，380啦。咁啊，今日又聽日啦。嗱，如果個反應好嘅，佢就會唔係好跌得太多，跟住就過幾日好似可能隨時好1-1咁啊兜翻上嚟咯。睇市場嘅反應啦嚇。咁啊，隨緣啦呢啲嘢。好啦，咁啊講咗啦，咁啊留意388走勢啦，有少少我啊第一樣睇到就係話個成交量低嘅，反彈嘅，2300億同上次星期五爭1000億嘅個成交啊。不過今日都係北水流入嘅，又話淨流入25億嘅，就唔係差嘅。喺本地人比較審慎啲咯。係望住機都唔係好留，唔係好留錢，淨係買一日嘅啫。OK 咁啊講啊其他。好啦，講美股啦。嗱，美股想俾大家睇咧，就係個 Nasdaq 嘅期貨啊。佢而家升200-300點嘅100咧，其實佢升到已經接近條200天線。咁啊，睇下過唔過，升咗上200天線穩啲嘅。當然現價咧，即係講現貨，跟住嗰個為期指啦，講現貨價嗰個指數咧就爭啲嘅，佢因為佢高水。咁咩情況下咧，如果企咗上去咧，就比較靚仔啲噶啦。跟住你可以話覺得佢可以行多啲，咪行上嗰最上條線啦，就係20400幾點啦，嚇，即係起碼都仲有200-300點升嘅。咁只要睇翻條20天線咯。咁通常去到20天線由弱方升去強方，咁啊20天線係當有個分水嶺位，咁啊有少少阻力啦。咁我只係俾大家嘅資料啫。嗱，你點睇啊 Patrick？我啊預計佢彈翻穿條200天線㗎啦，不過上下波動200-300點咁啦，呢啲再等消息啦。
美股咧應該都係要沽嘅人咧，之前就沽咗噶啦。嗯，咁所以咧，上個禮拜五咧都係繼續係喺美股嘅表現就好過中概嘅。係咁即係啲錢嚟講咧，其實就同埋美元強翻啲嘅，美匯指數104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啲錢咧應該係翻去美國，就有啲人咧就炒下啲博反彈啦。咁亦都要沽嘅人咧，我相信沽咗啦，所以變咗再進一步一啲嘅淡倉嗰方面要沽嗰啲嘅貨量咧，其實就少咗。咁所以咁嘅情形之下嚟講咧，我自己嘅睇法咧，就嗯今個禮拜都同樣同教授嘅睇法都係比較偏好少少嘅係嚇，即係你係揾位買同揾嘢買嘅啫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就覺得咧，20天線一個比較較大阻力，因為200天線嗯就應該上翻嚟㗎啦。問題跟住嗰條線啦，如果係 S&P 咧個20天線咧就5760幾，就再有條線嘅。咁啊，呢條線咧就係唔係200天線同五十天線咧，20天就係一樣嘅。其實你出現一個死亡交叉嘅，二十嗯天線插穿咗條200天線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個目標咧應該就係200天同20天個位暫時，但可以升多嗯啲嘅。再升多啲咧，應該係嗰個1月13號嘅低位啦。1月13號低位應嗯該係5773，其實爭少少嘅啫。再高啲就應該去到大約5800度啦，大概呢啲位啦。咁就 reasonable 啦，因為起碼你都要等4月2號之後係咪咁你都彈咗啦，咁咪當佢啲股票係反應過敏咯，嗬。跟住嗯回一個均值回歸翻個200天線個水平啦，因為都好耐好耐未跌穿個200嗯天線嘅，呢個浸衝跌得好金㗎，有成10幾日喺下低㗎嚇。咁呢個均值回歸咧，應該起碼200天線係應該，因為過往由1981年到而家咧，只有2、3次係未衝穿咗唔翻上去，就要等一段時間上翻去。通常係2、3禮拜內都翻上去嘅，跟住先再落嘅。如果真係要落嘅，先再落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喺嗰啲位橫行或者係扭翻上去咧，就要睇下嗰個市場嗰個環境啦。好啦，咁你睇我哋講睇反彈啦。咁有咩股要留意咧？我諗就七紅啦，嗯，就都係揀翻券商啦。係我就比較有信心啲。七紅反而嚟講咧，就盡量一定係要 IB 啊，避咗啲我哋叫做同貿易有關嗰啲，因為嗯嗰啲嚟講咧，有機會俾佢黐上去呢個關稅嗰個嘅帽子咧，咁呢啲係股就一定係要走咯。係咁就係啦，咁所以變咗我哋唔需要揀好闊嘅嘢，好。就比較集中啲，佢係升嘅就得㗎啦嚇。好咁好啦，M7啦，M7最好邊隻揀？Meta Meta 啦，Meta 今日上翻嚟啦，盤前就升夠翻穿個10天線啦，咁夠啊，啊咁冇事啦，都明顯冇事啦。係強咗嘅，哦，咁揀咁呢隻啊所以啦。呢隻就要揀咗佢先㗎啦嚇。好啦，咁你話券商啊，Hood 啦，Hood 同埋 IB 邊隻好啲啊？梗係 Hood 就靚啲㗎啦哦，Hood ，Hood 嚟講佢幾咧多而家？就依家45個7毫幾啊，佢慢慢，OK，即係慢慢上爬上嚟高啊，即係上高都有成48、9蚊啫嘛，走四咗八九蚊啦，好啦，係啦。咁Hood 啦，咁 IB 睇唔睇咧？IB 係差啲嘅，I B 係近排差啲、咁跌，弱啲咯，即係我嗯都我就覺得可買可唔買啦。即係如果你有嗯閒錢嘅買落去，應該都冇乜死。但係我就驚佢嗯唔係快嗰種咯，即係你又要，OK。再等一會，係啱啦。啱啱啱，咁OK 啊，咁幾靚啊！嗱 Palantir 啦，頭先所93蚊嘅，嗱而家盤後而家係一落回落翻翻啲喎，啦，升係啊，係咯。咁點啊？落呢啲90蚊、91蚊尷尬位，追唔追啊？話買上唔上車啊？定等佢，定係揸睇 put 多啲啊？因為佢始終個 PE 高啦嚇，咁啲人即係變咗就咁講，我覺得咧佢都係會上嘅，不過咧你就可能要驚風散少少啦呢係啲位，啊，即係佢93成日，即係我哋嗰陣時一路兩3、4路都講係啦，佢企到94就好，但係你又一次證明暫時未有能力企到94住咯，衰在就係啊，因為佢都係係啦，71蚊低位鏟上嚟嘅。係咁反而啊，Hood 嗰啲係有3、4%升嗬。咁你睇嗯翻嗰啲我中意嘅 CLS 啦，都成3、4%升。
呢個都好啊，不過佢最衰就係 P-market 咧，要夾硬攞到99個幾，咁我梗係唔制佢唔使啦。我有啦，乜我都開咗市先算。通常係縮嘅，縮完先升係嘅，好啊，得意啊！同埋係啦，係啊，依個盤可以諗啦。咁仲有咩咧？券商啊，Tem 咧，嗱，Tem 都幾好噶。頭先53個幾嘅，我睇下得唔得先而家。不過近住54蚊咧，又唔係好想買咧。高啊，53.2啊，都唔係太差，係啊，3.74%。有啲強咗嘅呢只嗬，不過就係呢嗯只波動咯，冇 put 咁穩定啦，嗬。嗯。你覺得呢只得唔得咧？呢只定係有啲風險咧？都係錯啊。上邊54、55咯，不過就最驚咧。其實你問我咧，如果佢個市再行，其實佢都會上嘅。嗯，但係你驚一樣嘢咧，就係有陣時呢一輪究竟啲人仲接唔接受啲 earnings 冇咁勁嗰啲公司啊？因為佢呢咁啊啲係屬於 earnings 冇咁勁嘅公司咧，我唔知啲係人即係接唔接受，同埋願唔係。願意繼續再玩多回，咁係驚呢樣嘢啊咁啫。咁啊，不如揾啲有 P 嘅，衰咗我哋啲外股走晒上去，SPOT 都走晒上去，咁買係啊，定點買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點買啊？係啊，係啊。614啊？點買啊？唉，呢只唔點買啊？落噶嘛，呢只仲唔落，係咯，佢唔落都落算啦，仲要升添啊！係啊，點唉買啫？你冇啊，冇五幾得買啊呢五三啲位。五四幾想買嗱，唔好話480想買，五四幾想買到而家都買唔到，買到而家都爭成80蚊差唔多，都買唔夠買。一陣就嚟創新高咁滯，係啊，不過我哋睇好嘅呢隻股票，但係問題嘅強咧就係就係強到吹漲。強到唔敢掂啊，係咪唔掂，嗯嗯驚佢掂一掂嗯，佢就嗰下就係落20零30蚊，你就激死你嗬，跟住係咯，鬥翻上嚟，咁你費事公散啊嘛嗬，咁費佢事係叻係啊，㗎，呢個股票係靚，因為佢唔好受關稅影響嘅，同埋 係 in streaming 喺啊，度 music 嗰啲係應該係幾好嘅，又適合 AI 嗰啲 model 做嘢嘅嗬。好啦，咁啊即係冇錯。話係 M7中嘅 Meta。加嗰隻 Hood 嗱，咁啊暫時呢兩隻先咯，比較穩定啲啦。Tem 嗰啲因嗯，為我先提嘅就因為驚佢啲人嗰個興趣冇以往咁強，因為始終個氣氛唔係以往嗰種氣氛。咁啊，除非 Tem 係有啲特別嘅消息流咗出嚟咧，先會炒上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啲反彈就睇住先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咁好難嘅呢啲股票我。CLS 咧係叻中意嘅，不過就開市如果靚翻回一回先諗上唔上車啦，好嘛？係咯，差唔多啦，好，答完啦，咁啊得啦，多謝 Patrick 啦，OK，誒唔好客咁啊 Patrick 我放你走氣，啦好，，OK，翻屋企啦好，，OK，拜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，拜拜拜，拜拜，唔該拜，晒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